喎。老闆娘，啲魚幾多錢？我想買啲平平地嗰啲。平平地啲魚啊？啊，我呢度冇咩平平魚喎。平時賣錯啲咪賣好多錢，我想買平啲啲咯，買翻嚟啲僆仔食咯。嗰條啊，啊，呢條魚啊，呢條啊？呢條魚啊？啊，哦，呢條魚我正話執出嚟㗎，佢瓜香啦，食唔到㗎啦。平啲就俾我咯。哎呦，唔得啊！呢啲魚食唔到㗎啦，怕你食咗對你身體唔好㗎，唔得食唔到㗎呢，我都知，講垃圾掉啦，唔得啦，食唔到啦。唔怕嘅，冇得食壞身體啊呢，唔得啊！你睇你應該有幾多歲？有冇病啊？幾歲啊？俾諗啦，咪就係咯，你病15歲啦，唔好食呢啲魚啦。有冇咁啊？好唔好？你睇裏邊呢啲啱我誒，優惠啲俾你，好唔好啊？你要幾多人食我有7、8個人㗎。 ？7、8個人食啊？啊，見你幾廿歲，平啲優惠啲俾你係啦，成條俾20蚊好啦依。20蚊啊？係啊，反正呢條魚養唔到，要快死咯，好唔好啊？你蝕本㗎噃。唉，有咩食唔食噃依？你一把年紀幾廿歲啊冇？多謝老闆娘啦嗱，真係俾咗你啫，唔係唔見得啊。好，咁多謝啊。啊，你有幾多孫仔啊？啊，有幾多孫仔8個啊？我8個啊。你食得啊？我菜啊？凍咗唉。咦，唔使啦，你攞去賣啦。嗱，幫我切片啊！哦，幫你切片啊？你切片攞嚟點整嚟食啊？呢條魚啊？或者切片嘅鹿耳肉喎，哦，鹿耳肉，一天到黑食魚粥啊？或者骨嚟嘅煎焗喎。誒，你嗰啲仔咧？仔去廠開工啊嘛。哦，入廠做嘢啊？啊，搞都不容易喎，養咁多孫仔喎，開支都好大喎。係啊。啊，老闆娘湯魚真係呢入嚟嘅。呢啊啊，做我爸麻麻地。係。哦喲，呢個魚裏邊呢個魚大個喎。啊，好大個包啊！手指見有咁大殼，好靚嚟個。呢個俾孫仔食好有益嘅呢個。呢啲嘢乾咗1000蚊斤嘅，你又知？真係㗎。哇！又湯魚好輕鬆啊！輕鬆啊！唉，我哋多數多關心，你要快啲啦嘛，慣咗啦呢啲。唉，老闆娘又快又手快，你好氣啫！你睇咁快，快啊！唉，真係犀利啊！一刀就斬斷啦。一刀斷。唉，我哋熱湯熱得咁湯就慣咗啦已。唉，嗱呢都好嚟啊！我呢啲啊，斬得好輕鬆啊！哦，輕鬆啊！啊，呢啲好簡單啫，依主要係我有把用得順手嘅刀，啊，多鋒利，所以斬得比較好嘛。哇，好嚟嘅！幫你切埋片啦，啊，幫我切埋片啦。要薄啲厚啲啊？啊，一般係可以嘅。一般般嗬，好。啊，好嚟喎！呢把刀好嚟嘅，斬又得，切又得。哦，哎呀，係啊，依我呢把可以斬可以切啊，兩用刀嚟㗎呢啲。啊，我哋屋企啲俾啲切唔喐嘅，一定好易崩口。可以崩口啊！係啊，哎呦，咁你平時你整個餸整個肉點整啊？摸過佢一陣就會整崩。咁啊，哎呀，咁你做個餸都頭大喎，仲得過呢個。係啊，我睇你切就把刀咁好使，你喺邊度買㗎？呢把刀啊？哦，做咩你相中我刀？係啊，我啲刀啊冇利又冇幾得到咁㗎咯。哦，又係你刀啊？呢個咩啲人唔好用啊？你早啲擺個換咗啦，冇幾廿歲你試咗手術好麻煩㗎。呢把刀喺邊度買㗎？嚟哦，你話我手上呢個刀啊？啊，哦，我呢把刀我係前2年還啲廠家斷打㗎。係啦，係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買一張啊？人哋真想愛，啊，有冇咁樣啊？好唔好啊？我介紹你喺邊度買得唔得？可以啊。咁樣你平時視頻啊，你我頭上入直播間就見到圖管菜咗㗎啦。哦，你有間係啊啲刀啦。哦，係直播間圖管嘅依，一模一樣嘅。啊，你睇睇斬得獨嗰啲就得啦。獨嗰啲係啊，佢利啊嘛，利即係呢種口果嘛，係咪啲？係啊，要幾多百蚊一張啊？幾多百蚊？啊，唔使幾多百蚊，兩位都平㗎，睇咁利嘅，我表有500蚊啊。哦，唔使幾百蚊。我先買一排。哦，係啊，你冇啲買啊，因為你孫仔幫你買得啦。哦，你話嗰個廣西魚妹啊，唔知㗎啦，嗰16雞魚妹，你我頭上又可以睇到㗎啦。不過唔知而家有冇喎，你點入去睇睇喎？好，老闆娘係真係好激動嘅。係啊，我哋賣魚啊嘛，咧服務行業啊，有咩冇咩嘢㗎？呢啲好嘢啫嘛，係送個魚卜俾你啦依。好啊，多謝啊，老闆娘。唉，冇關事㗎依，都一把年紀咯嘛。啊，
冇做咁多啦。身體健康最重要啊嘛。得阿姨。開晒老闆娘。唔使攞錢儲啊。我俾得咗你啦。唔使落翻去買唔使，你快啲俾人買俾人打錢啦。你再，唔使。